牛池灣村士多華城巷今明兩日開放後正式結業，多名街坊早上去到士多上課，多人表示唔捨得，羅志森就睇過。士多門口擺放老闆生前嘅相，紀念早前離世嘅老闆。有街坊透露，老闆月初因病離世，士多過去1個月亦都暫停開放。上晝9點幾，排隊搶貨嘅人龍越嚟越長，有人更加要等半個鐘先至買到貨。有啲乜嘢驅使佢哋排咁長，仍然係堅持排隊呢？係啊，有咩平嘛，買1個送1個嘛，係出邊咧1個係10蚊，但係咧呢個13可以2個攞嚟啦。得啦。嗱，我今日咧就預備咗一個好大嘅袋去買好多嘅嘢食。今日咧推出買1送1嘅優惠，咁即係話咧買2個嘅話咧，就只係需要俾買1個嘅價錢。咁如果只係買1個咧，亦都只係需要俾半價。咁熱鬧，老闆娘亦都忙到冇停手，連平時冇嚟士多返工嘅女，今日亦都嚟幫手。一次過買咁多薯片等等，好快就搶晒。華盛巷位於政府陸續進行重建嘅牛池灣村，有人趁士多結業之前拍照留念。有街坊對於士多即將結業感到可惜。Yeah, cheap and easy also to buy this in this store. Oh, so sad lah because cannot buy in this store again because very difficult to find this store only this one store only. 冇咗呢間鋪頭好可惜咯，上落都有時早啲買啲嘢啊，都冇辦法咯。老闆娘個仔話：冇諗過今日有咁多人。對於政府準備清拆呢個地方，佢認為始終都要咁樣做，因為香港要發展。都完成咗歷史任務咯，係咁咪拆啊嘛。唔捨得，會唔會覺得可惜㗎？都要㗎啦，你要發展啊嘛，咁咪政府都要收地啦。聽日咧將會係最後一日嘅營業啦，之後將會正式結束長達1/4個世紀嘅經營。羅氏新聞記者羅志森報導。